咁上一集我哋就講咗點樣用 Tire Link 去提升架車嘅操控性啦。咁今集我哋就會主力講避震同埋一啲調校上嘅嘢，點樣可以令到架車嘅操控性再一步提升嘅。咁我而家即刻開始。咁喺講避震之前咧，我哋先講咗乜嘢係 body roll 先。咁 body roll 咧，其實主要分為3種嘅，就有你 double 嘅時候向前衝，我哋叫 dive 啦；加速嘅時候坐落去，我哋叫做 squat。咁啊，再係轉彎嘅時候傾側咧，我哋叫 roll 嘅。咁其實 body roll 咧係唔會影響架車嘅抓地力嘅，不過咧就會影響架車對於你車手俾落去嘅反應。如果過多嘅 body roll 嘅話咧，都會影響第一個駕駛者嘅信心啦，都俾咗個印象就係架車操控唔係好好啦。另外，如果真係架車嘅避震咁冧 roll 到最低嘅時候咧，如果即係行盡咗啲避震，佢冇再辦法卸力嘅話咧，就直接推落啲力就推落條胎度，咁導致胎咧就會失去抓地力啦。如果你架車真係過度傾側嘅話咧，而你嘅避震好冧，行程又好長嘅話咧，你一路壓落去轉彎嘅時候咧，有機會令到外邊受力嗰個轆咧，嗰個 camber 嘅角度咧，本身就算係負角度都好啦，即係八字咗都好啦，一路推咧佢就會推翻正佢，咁啊導致又更加少車胎接觸地下，從而又失去抓地力咁樣嘅。咁呢個情況咧喺麥花臣避震係好常見。另外都會出現一個叫 bump steer 同埋 toe steer 兩樣嘅情況啦。主要發生 bump steer 嘅原因同 toe steer 嘅原因咧，就因為你本身你個車下搖臂連接住個轆噶嘛，下搖臂同埋你嗰個軚尺嗰個行嘅弧度咧係唔同嘅，因為大家長短距離唔同，大家弧度唔同咧就有機會拉喐咗個胎啦。咁即係換言之，簡單嚟講，喺就算你冇俾任何嘅軚盤嘅 input 都好咧，其實個轆喺傾側嘅時候或者上下喐嘅時候咧，都會導致個轆係自己向某一個方向指嘅。咁 toe steer 都係一樣嘅意思啦，咁只係發生喺車尾咁解。車尾嗰兩個轆就唔再係直指向前邊，可能各自一個出一個入咁樣。整體嚟講咧，架車就會令到架車好敏感啦，即係好容易擺嚟擺去咁樣嘅。咁所以咧，我哋首先咧就要解決咗 body roll 呢樣嘢先。咁最簡單嘅方法咧，解決 body roll 咧就係換嗰啲硬啲嘅彈弓啦。咁但係當然換咗硬嘅彈弓之後，佢壓縮咗之後回彈嗰個力咧係比之前大噶嘛。咁所以你都要配合翻個靚啲、吸收力強啲嘅避震機。咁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嘅車咧就會不停咁跳下跳下，直行彈弓咁樣噶啦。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避震係點樣運作嘅話咧，可以參考翻我之前嗰條片啦，嗰度好詳細咁講解各類型嘅避震嘅。主要嚟講，避震機本身咧，避震芯咧係唔會影響架車傾側度嘅，因為佢主要都係作為一個平衡架車。陣間我哋稍後都會再詳細講解點樣平衡架車去轉彎嘅時候嗰啲力嘅。如果多啲嘅 rebound 可以令到架車吸收個震動好啲啦，咁同埋轉彎嗰個反應都可以快啲嘅。但係當然，如果你 over 咗做太多 rebound 俾佢嘅話咧，咁架車變咗咧就會壓咗落去，唔識得回彈翻上嚟嘅話咧，咁就導致翻我頭先啱啱開始講嘅時候嗰啲 bump steer 啊、嗰啲我 camber 變正啊嗰啲嘅問題㗎啦。咁仲有另外一個方法係減少架車嘅傾側度嘅，咁就係加裝或者改裝你本身嘅 anti-roll bar 啦。咁其實防傾桿嘅意思咧，係其實一支連接兩個轆嘅支扭力桿嚟嘅。咁架車喺傾側嘅時候，就需要扭動呢個鐵先至可以令到架車傾側嘅。咁所以呢個就整體就會即係減少個傾側度啦。咁市面上咧都有好多係可以調校嘅防傾桿咧，全部都係架車轉彎嘅時候咧先產生作用嘅，就唔會太大影響日常用車個舒適性嘅。咁而家我哋有咗基本嘅抓地力啦，又轉向反應啦，同埋 body roll 改善咗之後咧，下一樣要做嘅咧就係架車嘅 chassis balance， 即係架車整體動態嘅平衡。咁為咗可以更加快去轉一個彎咧，其實一架車最主要係要保持架車 neutral 嘅動態咧去入一隻彎嘅，就唔係架車推頭啦或者甩尾咁樣嘅。推頭嘅意思即係轉向不足啦，甩尾就即係轉向過度啦。一般嘅車咧出廠嘅時候咧，其實就係以一個轉向不足嘅設定為主嘅。咁主要嘅原因係因為呢個設定咧比一般駕駛者更加容易去操控啦，相比起甩尾嘅時候。咁一般嚟講，我哋盡量將轉向不足消除嘅時候咧，就會自然咧令到個車尾就更加容易甩尾㗎啦，即係就容易轉向過度嘅。睇落好多時嘅車甩尾嘅時候咧，感覺佢哋好快又好有型，
咁但係其實咧，呢個係喺架車轉彎嘅時候，由入彎開始咧，一路失去速度，失去到入到彎心，咁導致離開個彎嘅時候咧，個加速係會減慢嘅。所以就推頭亦都一樣啦，不停咁跣出去，咁導致到你轉唔到個彎，所以兩者都係唔好嘅。我哋點樣可以改善到呢個車嘅 balance 咧？咁啊，最主要第一樣嘢咧，我哋可以 focus 去改善嘅車胎嘅 slip angle。咁 slip angle 嘅意思咧，就係代表個輪胎轉向個方向個角度啦，同埋架車實質個車胎行緊嗰個方向之間嘅角度就係 slip angle 啦。咁我哋可以透過壓個胎嘅力咧，唔同嘅重量嘅輔助落條胎度咧，可以增強個胎嘅抓地力嘅。咁但係當然啦，當你增強咗個負重落嗰個轆嘅時候咧，咁嗰個胎如果即係過多嘅話咧，咁自然都會失去抓地力啦。所以一定要平衡好 slip angle 同埋個 loading 嘅負載呢兩樣嘢嘅。咁首先改善 slip angle 同埋個 loading 咧，有幾個方法啦。除咗頭先我講嗰啲彈弓啊、避震啊、anti-roll bar 啊嗰啲嘅 set up 之外啦，甚至乎 tiling 嘅 size 啊、尺寸咁樣之外咧，其實最直接可以改善到咧，就係改胎氣。咁將個胎嘅氣壓改變咧，亦都會改變嘅車嗰個 slip angle 個車胎嘅 slip angle 嘅。咁我舉例啦，如果你係揸架前輪驅動嘅車嘅話咧，你就發現架車比較推頭喎，咁咧你可以喺適當嘅範圍以內咧，增加前面嘅車嘅個轆嘅胎氣啦，同時間減少後邊嘅轆嘅胎氣嘅，咁咧就會令到前轆個 slip angle 啦更加細啦，咁就可以轉彎敏感啲。後邊嗰個轆 slip angle 大，咁佢咪容易啲甩啲咯。咁但係當然啦，呢個 setting 咧只係一個大概 concept 嚟嘅。如果你去到好極端嘅情況底下，你胎氣本身係過多嘅話咧，咁就會反而調翻轉，就令到個車胎跣啦。如果你個車胎氣太過低咧，咁亦都會反而增強咗個胎嘅抓地力嘅，因為條胎扯開咗啊嘛，咁即係多咗膠接觸地面。所以呢個只係一個合理範圍內一個微調嚟嘅啫。除咗胎氣之外啦，我哋當然可以透過調校彈弓啦、避震芯啦、anti-roll bar 呢三樣嘢咧，都可以改變到架車個車胎嘅 loading 啦，同埋個 slip angle 嘅。咁亦都攞翻頭先嗰個前轆車嘅例子出嚟啦。咁如果亦都發現架車都仲係有推頭嘅情況喎，咁其實咧就可以將尾彈弓加硬，或者加翻嗰個 anti-roll bar 落去，令到後邊嘅轆咧個 loading 咧更加大。咁從而咧就會壓多啲落個轆嗰度啦，改變加大個 slip angle，令到佢嘅車容易啲個尾係走出嚟嘅。如果你係個尾轆車，你將前面嘅 anti-roll bar 加大，避震加硬咧，亦都可以 balance 翻嘅車本身有轉向過度甩尾嘅情況出現，都可以嘅。調校避震機嘅軟硬可以改善到嘅車嘅反應啦，同埋幫助平衡架車轉彎嘅時候嘅動態嘅。咁主要嚟講啦，其實避震機嘅軟硬咧係愛嚟控制架車 weight transfer 嘅速度嘅。簡單嚟講，如果你架車避震機係好腍嘅話，你架車就會更加快去到架車個 stable 嗰個 point 嘅。咁如果調翻轉嘅避震係硬嘅話咧，因為 weight transfer 係會減慢咗啦，咁所以咧佢會遲啲先去到嗰個 point 嘅。咁所以咧避震機係會影響你架車第一下擰入個彎嗰度個反應啦，同埋架車彎心嘅時候個反應嘅。舉例，如果你係一個中等硬度，即係 set 得 OK 靚嘅避震機嘅話咧，正常咧你架車擰入去咧，嗰個感覺係一個真係一個切入嘅感覺嚟嘅。但係如果你嘅避震機係太硬的話咧，切咗入去之後，因為重量移動減慢咗，可能去到彎心嘅時候，個重量先至一下子到啦。咁嘅時候咧，就會影響你架車彎心受力嘅時候嗰個速度咧，嗰個感覺嘅。咁所以架車可能會喺彎心咧做出一啲預計唔到嘅變化嘅。咁講到 weight transfer 咧，其實減少 weight transfer 咧係可以大大提升一架車嘅操控性嘅。我哋知道架車轉彎嘅時候，外側嗰兩邊嘅車胎咧係會受力多過入邊嘅車胎㗎嘛。咁所以入外邊嘅車胎受力咧，佢個抓地力就會增加。但係當然同時間你呢邊受力減少嘅車胎咧，就會失去多啲抓地力嘅。其實入邊車胎失去嘅抓地力咧，係會比起你增強嘅多，所以你圍翻個總數嘅時候咧，其實咁樣嘅話咧，你嘅車胎總共帶俾你嘅抓地力咧係少咗嘅。架車 body roll 幾多咧，係唔直接代表架車 weight transfer 有幾多嘅。咁你可以睇翻以下呢個公式，你就可以計算得到㗎啦。一個正常性能車啦，
喺最大嘅速度轉彎嘅底下咧，佢嘅傾側角度咧大概係3至4度。如果你一架有改裝嘅車咧，通常大概2至3度啦，或者你係一架賽車嘅話咧，咁可能就係0.7至到1.5度左右嘅啫。咁所以你將呢啲數加入翻呢個公式裏邊咧，你就會見到其實將架車嘅重心降低同埋加闊佢嘅輪距咧，係比起你減少嗰個 body roll 咧，係更加有幫助去提升架車轉彎嘅操控性嘅。咁我哋究竟點可以降低架車嘅重心，同埋點樣可以加闊架車嘅輪距咧？咁首先講重心先啦。降低重心最簡單嘅方法咧，當然就係撈低架車啦。撈低架車同時間可以成個重心降低之外咧，就可以加強架車個 aerodynamics 嘅性能嘅，即係可以減少個 drag 嘅。咁但係咧，過分地撈低架車嘅話咧，都會帶嚟好多副作用嘅。首先就會出現轉彎嘅時候個 camber 變正角度嘅問題啦，又或者太多負角度嘅問題都有嘅。呢個睇翻你嘅車本身懸掛嘅設計係點樣啦。過多 camber 增加嘅話咧，就同時間加強 bump steer 個問題嘅。另外咧，就會因為你撈低架車嘅時候咧，會影響咗個 roll center。咁喐動咗 roll center，簡單嚟講啦，就會令到架車個 body roll 再一次增大翻嘅。咁稍後我呢條片裏邊我會再詳細講解咩叫 roll center 啦。講翻輪距點樣加闊先。加闊輪距主要咧就係透過用唔同嘅 size 嘅轆同埋車胎咁樣啦。你可以用去 offset 去就啦，或者加 spacer 啦。咁但係咧就會影響到一個叫 scrub radius 嘅一個數據嘅。我哋睇翻幅圖，避震機滑落嚟呢個線同埋車胎嘅中心線之間呢個位置咧，就叫做 scrub radius 啦。咁如果你嘅車係一個麥花臣設計嘅車嘅話咧，你可以睇翻呢個圖。咁啊主要咧就由避震塔頂度啦，一路畫條直線落嚟啦，去到下邊呢個波裝呢個位。咁呢個咧其實會造成一個槓桿嘅一個原理嘅。簡單嚟講咧，如果你架車係一個前轆車或者係一個4驅車嘅話咧，喺呢啲時候就會更加容易加速嘅時候，就更加容易發生一個叫 torque steer 扭矩轉向嘅情況啦。或者路面凹凸嘅情況咧，你連剎車等等呢啲情況咧都會出現有 torque steer 啊，同埋有呢個 twitching 嘅情況出現嘅。咁所以咧呢個盡量我哋要減少 scrub radius 嘅變化。咁或者減少 scrub radius 嘅變化咧，加闊車轆嘅時候咧，我哋都盡量以內外一齊增加為目標嘅。同時間加闊咗呢個輪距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改變咗一個叫做懸掛嘅 motion ratio 嘅，即係代表你架車個彈弓啦，同埋你 anti-roll bar 咧，實質有效嗰個比率，即係落到地個比率咧係有幾高嘅。所以呢個要留意。基本上啦，越闊咧就越會減少個有效度啦。基本上只要裝到喺原裝沙板裏邊嘅闊度咧，其實都屬於安全嘅一個範圍嚟㗎啦。咁我又講下點樣利用輪距同埋重心可以改變到一架車嘅平衡先。咁最簡單嘅方法啦，我攞翻頭先嗰個我哋嘅前轆車出嚟做例子啦。如果你嘅發現嘅車都係仲係推頭嘅，咁你就可以第一加闊前面嘅車胎啦，或者嘅輪距啦，同埋你降翻低前嘅車嘅重心。咁咧架車轉彎嘅時候咧，就會因為前面嘅嗰個 weight transfer 減少咗啦，從而咧轉彎嘅時候咧就會更加敏感、更加快啦。同樣嘅嘢你調翻轉擺喺車尾度咧，咁啊會令到有可能偏向甩尾嘅車咧，就減少翻個甩尾咁樣嘅。咁嚟到我哋呢條片最後一部分啦，我想同大家講一個好常見嘅問題嘅，不論係新手玩嘅、老手嗰啲都好啦，就係將自己架車撈得太過低。咁可能你會問啊，撈得太低，啲有經驗嘅老手點會唔知啊咁樣？其實好簡單講，好多人咧都唔係真係揸得盡自己架車，揸得唔夠快去發現呢個問題嘅。好多人都覺得只要架車撈得夠低，避震夠硬，架車 body roll 少，就直接代表我架車控制好咗嘅。Absolutely fucking not。頭先我都講過啦，如果架車撈得太低，係會改變咗個 roll center 噶嘛。為咗詳細啲去講解 roll center 係乜嘢咧，咁我可以留意下呢個圖。咁你見到嗱下搖臂嘅上方咧，就係我哋叫 instant center。咁咧呢個 instant center 就代表我哋架車一個虛擬嘅 pivot 嘅一個點嚟嘅，一個擺動嘅點嚟嘅。咁你見到roll 呢個就叫 roll couple 啦，呢個位置 roll couple 就係你個 roll center 同埋你嗰個實質嘅重心點之間嘅距離。roll couple 大增加嘅話咧，就直接代表呢個槓桿就係嗰個擺動嘅位置嘅槓桿啦。咁你呢個槓桿越長，你咪個擺動咪越大咯。
咁啊所以就直接代表其實你嘅車嗰個 body roll 亦都係最多 weight transfer 亦都係再多啲嘅。呢個係麥花臣嘅設計圖啦。你可以睇翻雙搖臂嘅車咧，同樣都會出現呢個問題嘅。如果個避震個搖臂係向上行嘅時候咧，你見其他嘢咧就一齊向下跌。雖然我講嗰啲 bump steer 啊，咁啊導致架車toe in 啊 toe out 啊咁樣咧，咁令到架車整體嘅駕駛感咧都係會更加差嘅。如果你真係需要架車撈到好低咁行，用盡晒呢個降低重心嘅呢個好處嘅話咧，你記得一定要用一個正確嘅方式去做呢個撈低。第一就係用一個硬嘅彈弓配合翻你嘅高度嘅彈弓啦，另外用一短身嘅避震機啦，同埋記得要安裝適用嘅即係 geometry 嘅 correction kit， 例如頭先講過啲 roll center 啊、bump steer 等等咧，呢啲都要一定要加翻嘅，維持翻架車本身設計出嚟嗰個 geometry 去行就最好啦。咁如果你嘅車係行麥花臣避震，而你又真係冇呢啲 correction kit 買得到嘅話咧，你可以嘗試自己整嘅。不過如果真係冇嘅話咧，就真係盡量以架車原裝嘅高度左右去行，就係真係最好啦。個 geometry 上面一般嚟講啦，麥花臣避震最多都係撈低大概1寸至1.5寸左右，已經係大部分我見過嘅麥花臣車嘅 maximum 嚟㗎啦。咁嚟到最後，我哋總結一下今次呢條片啦。咁喺 setting 上咧，我哋知道架車 balance 係一定要 neutral 去轉一個彎 balance 咁行咧，先係最快嘅。neutral 嘅意思就係代表你嘅車喺極限嘅時候係真係4個轆都一齊線啦，同埋你轉彎嘅時候咧係唔需要即係喐動油門啊、迫力啊等等咧去控制架車保持 balance 嘅，即係架車係鬆開晒就咁領軚咧都係平衡咁樣入嘅。咁點樣可以詳細知道自己係咪真係 neutral 咧？最簡單就係領咗入個彎心裏邊嘅時候，如果你可以縮起油門嘅話，架車係會個少少甩尾嘅。咁呢個第一個 sign 啦。第二就係如果你又係彎心嘅時候，你真係俾迫力嘅話咧，架車嘅成個車尾會甩出嚟嘅。呢個亦都係另一個嘅 signal 嚟嘅。第三，如果你係轉到入去又係彎心嘅時候，你可以通過加減油門可以控制到你架車甩或者推頭嘅話咧，咁亦都係代表你架車係真係以 neutral 嘅狀態去入啦。咁呢個測試嘅方式咧，都係適用於前驅啊、四驅啊或者尾驅嘅車咧，都係用同一個方法去試嘅啫。另外我哋講過就係記得唔好過分地撈低架車啦，因為會影響嗰啲幾何啊嗰啲 geometry 嘅問題㗎嘛。盡量減少 body roll 同埋 weight transfer 啦。記得加闊個輪距啦。我聽好多啲有經驗嘅人話我知啊，咁樣唔好揸好鈍。咁其實個原因咧，唔係架車真係鈍咗，其實只係因為頭先我講嗰啲 body roll 啊、weight transfer 減慢咗、減少咗，令到佢嘅個身體坐喺裏邊受嘅嗰個 G-force 嘅感覺咧，冇嚟得咁快，哇側晒咁，你以為架車真係即刻就轉彎，就唔係咁樣嘅。改車嘅人咧都有一句説話嘅，就係 The stopwatch never lies。你個秒鐘係唔會講大話呃你嘅，意思就係話所有你整落架車嘅嘢度，去到最尾都係要實質攞落去一個場地嗰度去測試，去用實質嘅時間圈速去代表你件嘢好定唔好，唔係單靠一個人揸落去感覺上好唔好。感覺上架車好好揸，其實車慢咗係好常見嘅事嚟嘅。所以而家大家真係咁熱血去改車去提升性能嘅話咧，要記住呢句説話啦。好啦，咁今集就講住咁多先，下一集咧就會話呢個系列之中嘅最後一集啦。咁下一集我哋會探討一下點樣可以做一啲 fine tuning 啦，就要改變啲 camber 啊、toe in out 啊咁樣，就嚟令到架車更加好揸、更加適合、更加個人化嘅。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 啦，可以嘅話就 share 俾有興趣嘅朋友啦。咁希望我哋就係多啲人一齊玩車，下次見，拜拜。